為有啲人咧唔想付出真誠，淨係將婚姻睇成一單生意，咁咪按市場規律嚟咯。咩人會抱怨高彩禮呢？家境冇咁好嘅單身男人吧，畢竟有啲地方要38.8萬咁樣，真係高得好誇張㗎嘛。結個婚傾個檔產咁樣點結啫？呢個婚係非結不可嘛？可能女家拿捏咗男方嘅命門，一定要娶嗰個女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就性命不保。但係如果兩個人係真心嘅情比金堅嘅話，無論有冇彩禮，個女嘅都會嫁㗎啦。何況而家結婚都唔使戶口簿啊，做全國通辦添。嗱，我哋身邊攞分都唔少啊。講得就好理想嘅，但現實往往複雜好多㗎嘛。係咪因為有啲人咧唔想付出真誠，淨係將婚姻睇成一單生意？咁咪按市場規律嚟咯。價格波動最短嘅決定週期係庫存週期啊嘛。咩意思？商品供不應求嗰陣時候咧，個價格就會高嘅。當供大於求嘅時候，啲商家就為咗清庫存啊，咁咪會降價咯。成日鬧天價彩禮有用咩？價格波動係市場供需力量相互作用一個結果啊嘛。如果大家都達成共識，堅持寧願單身都唔向高彩禮妥協，咁彩禮咪有價冇市咯。但係達成共識其實好難嘅喎，好似你加裝電梯咁樣，我屋企嗰間舊屋加裝電梯要搞幾年，何況你要扭轉人哋嘅觀念，何況真係有人俾得起38.8萬頂爛市啊，大哥！有需求就有忽悠，冇買賣就冇傷害。男家咧成日鬧女家話哇咩新鮮蘿蔔皮啊，要咁貴彩禮。當然啦，漫天叫價真係唔啱，但係邊個將彩禮推高嘅呢？呢個市場。